大家好，咁快嚟到呢個11月嘅12號啦，咁係啦，成件事咧就開始就真係秋冬感覺開始全部出翻嚟啦。咁下個禮拜咧就會跌到去1字頭嘅嚇，咁大家注意保暖啦，係啦。而家呢個時候着呢一套衫，個溫度就啱好，係啦今日嚇。咁呢個咧係線嚟嘅，咁出邊咧就睇到呢條位咁靚㗎。咁靚嗰啲咧，睇到下後邊仲有啲少師傅，係啦，歐根紗嗰啲咧，但係軟熟嘅，GD 嘅嚇，靚仔到不得了，呢條褲仔都係啦，咁就有少少係啦，有少少側襟咁樣嘅，全橡筋，雖然有扣紐，但係唔需要扣嘅，有袋嘅嚇，成件事成色都係 GD 嘅，非常之靚，靚到頂呱呱。起步啦！實驗啊，角度距離好遠。